今日咧，我哋嚟到《教義和聖約》98至101篇嘅啦。咁咧，我哋今日睇呢幾篇經文嘅時候咧，我會將教會嗰個即係喺密蘇里州嗰個故事咧，再講一轉先吓。我哋過去咧就零零碎碎咁樣知道一啲嘅片段，但係咧，我今次咧好想講，即係將佢哋歸一啲，咁大家有個印象。咁特別係咧，我哋今日咧會講到呢幾章嘅經文啦。我哋可能會理解更多點解神會發出咁樣嘅啟示，又或者咧，當啲成員向我哋嘅先知去投訴，面對呢啲咁多困難考驗嘅時候，你喺度諗下，究竟呢啲成員佢哋所渴望嘅回應係啲乜嘢咧？會唔會話好，我哋就打返佢哋啦？或者你哋唔使擔心，我會幫你殺死佢哋噶啦吓，咁我哋就可以攞翻呢個即係我哋所講嘅應許地啦。咁神嘅回答咧，往往係出乎大家嘅意料之外嘅。咁我哋又嘗試睇下理唔理解神點解佢嘅答案同我哋心目中嘅答案係爭咁遠咧？咁我哋先睇下嗰個前言先啊。喺教育和聖約98篇嘅前言，佢咁樣講吓。咁喺1833年嘅8月6號啦，喺俄州嘅加德納，咁透過即係俾先知有出私密嘅啟示啦。呢個啟示係因為喺密蘇里州嘅聖徒咧，係遭受好多嘅迫害。嗱，唔好意思啊，因為過往咧講開米蘇里州，而家講密蘇里州吓。如果我有時口誤咧，請大家原諒我。咁當時定居喺密蘇里州嘅教會成員咧越嚟越多，亦都令到當地嘅居民咧係憂心嘅。佢哋因為聖徒嘅人數啦、政治啦、經濟嘅影響力同埋文化與背景嘅差異咧，係感受到威脅嘅。所以喺1833年7月，我哋記一記呢個日期啦。因為呢個暴徒咧係破壞咗教會嘅財產，而且將兩個教會嘅成員咧係淋上柏油，同埋咧係黏上羽毛嘅，而且要求聖徒咧係離開傑克森郡。咁密蘇里州發生一啲嘅問題咧，呢個消息咧係有傳到先知嘅耳嗰度嘅，但係先知咧係離開加德蘭咧成900公里咁多。咁唯有靠啟示啦，只能夠咧嚟得到即係知道，哇！原來嗰個情況係非常之嚴重。咁又俾大家咧睇下呢一幅圖啦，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呢一幅圖咧？教會初初成立咧係喺即係東部啦，美國嘅東部啊，紐約州嗰度嚇。喺後來啊，菲亞特啊、泡麥拉啊、曼徹斯特呢啲，我哋都好熟悉嘅歷史間啊。咁啊，開始向西移嘅時候啦，記唔記得喺31年咧，我哋就去到加德納呢個地方。咁啊，再向西移啦，300年啊。即係其實就唔係38年去嘅，第一次去咧就係31年。咁啊，我哋會將密蘇里州咧係放大俾大家睇下，你認一認嗰啲城址。咁當我哋到時講到呢啲嘅地方嘅時候咧，你有印象。嗱，有啲地方咧，我揾唔到佢中文名，唔知點樣揾翻個中文名出嚟。咁我盡量能夠揾到，即係同我哋教會有出現過中文名咧，我就 match 翻落去。如果唔係咧，你可能就聽我用英文噏嗰個地方噶啦。啊，唔好意思啊。嗱，我哋記住呢條路線啊，一路向西遷嘅呢條路線啊。喺31年去密蘇里州嘅時候咧，我哋仍然喺紐約州呢個地方嘅。嗱，呢個咧係密蘇里州呢個州嗰個圖下，大致咧係分為咧6、7個郡嘅。啊，咁咧最左下角嘅咧係傑克森郡，我哋會咁樣講，密蘇里州傑克森郡呢一框。咁特別需要注意嘅咧，就係我 underline 嗰個獨立城。對唔住，我冇將佢嘅中文名咧寫翻上去嚇。密蘇里州傑克森郡獨立城。當我哋迫害嘅時候咧，我哋會向上咧，雷克郡啦，
或者上完之後咧，喺我哋嘅右手邊啦，你見到釣魚河係我哋好熟悉嘅地方嚇。再向上睇到，哦，原來釣魚河咧係一個叫做瑞郡嘅地方。咁跟住咧就再上啊，咁啊遠西城啊，一個 Caldwell 嘅地方啊。咁啊遠西城啦，我哋亦都聽過啦。遠西城向上面咧就叫戴維斯郡啦。戴維斯郡咧最頂喺戴維斯郡最頂嗰粒黑色粒咧叫做亞當安大亞嘛。我亦都 mark 咗個豪欣河房俾大家咧，豪欣河房呢個地方。咁唔緊要，我睇要記得啦嚇，因為咧我哋未必係可以翻嚟呢個咁嘅地方嚇。但係一陣間咧，即係我話未必翻嚟呢個地圖。咁一陣間我講故事嘅時候咧，如果你有印象，你不妨睇下我哋點樣遷移啦啊，或者點樣因為聖徒嘅迫害咧被遷晒，周圍去到唔同嘅地方嚇。咁我哋上次咧喺97章嘅時候咧，係即係102章啊，sorry 係97章嘅時候咧，我哋已經知道咧係迫害開始咗噶啦。咁我哋而家咧嚟講講密蘇里州咧831年至39年我哋教會嘅歷史，因為咧呢個地方咧係早期教會裏面咧係最黑暗嘅時期之一。咁係好多時其實係因為誤解啦、敵意啦，咁或者我哋有啲聖徒喺裏面咧，講嘅説話唔好聽之類啦嚇，咁令到暴徒咧係有機會發難。咁最終咧，我哋係即係所有嘅成員咧係從密蘇里州咧係整個被即係移除啦。咁係有一個除咗早期有個驅逐令咧，之後亦都有個格殺令嘅。咁令到當時嘅聖徒咧有一個好大嘅委屈。咁而密蘇里州佢自己本身嘅歷史咧，講關於呢件事情咧，其實唔多嘅。如果你上網抄政府嘅講關於呢度嘅嘢咧，係好短嘅啫啊！但係對於我哋嚟講，係一個好重要嘅故事喺教會歷史裏面啦。呢個唔單止我哋當時擁有好多嘅財產，因為我哋真係用錢買嘅好多地方。咁喺精神上面啊，喺精神嘅遺產啦，喺呢度咧係非常非常之多嘅。我哋知道喺1830年9月嘅時候咧，教會成立唔到6個月，救主係叫奧利弗考德里咧，同埋彼得惠特茂咧，就向西邊嗰度去宣講福音。個西邊呢一度咧，就向呢啲拉曼人宣講福音。喺呢個啟示裏面咧，佢再講佢話咧，冇人知道咧錫安城會喺邊度嘅，但我會話俾你聽，佢就喺拉曼人嘅邊境上面。咁點解咁講嘅咧？原來先知咧當時咧翻譯緊咧係舊約聖經，而認識到咧係以諾同埋以諾城，佢知道咧有一批人咧係一心一德，而且咧全部都係正義嘅人，即係被神咧係接咗上去。咁佢哋亦都期望咧喺密蘇里州咧建立一個類似嘅地方，成為佢哋永久嘅定居地。咁奧利弗啦同惠特茂咧就去密蘇里州嗰度咧去宣講福音，向呢啲拉曼宣講福音。但係咧，由於對於當地嘅律法唔係好理解咧，原來係即係佢哋要攞 permit 嘅，要攞即係准許證，只可以做呢件事。咁當時嗰個州嘅負責人啦，嗰個地方嘅負責人咧，係唔俾佢哋嘅，就唔准佢哋喺嗰度傳道啊，宣講福音，就叫佢哋走。咁於是乎咧，佢哋商議咗啊，我哋應該點樣做咧？咁就決定咧，誒就有一個咧翻去話翻俾約瑟斯密聽啦，咁其他人就留低。但係喺佢哋未到呢個密蘇里州之前咧，佢哋曾經經過一個地方，佢哋咧係喺大約10月度啦，10月中啦嚇，佢哋去到咧係遇見過咧喺途中喺加德蘭嘅地方咧遇見一個啊雷格登西德尼，咁呢個咧係即係教會領袖嚟嘅當時啊，咁佢係有好多人咧係跟隨佢，
咁佢哋喺嗰度留咗幾個禮拜咧，呢啲傳教士即係呢啲人啊，佢個群眾裏面咧有大概130個咧係歸信咗，其中有一個好出名嘅 Frederick Williams 威廉士，咁咧佢知道佢哋向西啊，咁佢哋都跟埋佢一齊去嘅。咁當佢哋去向到西嚟到呢個地方，又知道唔可以傳道啦，咁就唯有一個人翻去報告發生啲咩事啦，其他嘅人留低啦。但係當 Terry P. Pratt 翻去嘅時候咧，司徒約瑟咧已經根據主嘅命令啊，我哋準備向西遷噶啦，咁樣。咁我哋知道啦，紐約州有班叫考斯威爾嘅成員啦，係嘛？佢哋係蒙受呢啲召喚。咁我哋既然接受咗呢個咁嘅誒，即係指示，我哋就預備向西遷咁樣。咁施禮若瑟咧喺嗰度咧係主持咗一個大會嘅。我哋當時咧讀呢章經文亦都讀到啦。咁係指示咗係約瑟斯密啦，同埋西德尼雷格登啦，同埋10幾隊嘅傳教士咧去密蘇里州嘅。仲記唔記得當時啊？我哋課程講咧，佢哋去唔同嘅地方，即係經唔同嘅路去嘅，喺當中亦一直咧係強調咧係宣講福音。咁咧，同埋咧，佢哋知道咧，去到嗰度咧，我哋知道我哋繼承產業就喺邊度噶啦。咁於是乎咧，喺31年7月嘅時候啊，咁咧佢哋就抵達密蘇里州。咁當佢去到嘅時候咧，佢哋揾到獨立城嘅地方啊。再睇翻個地圖啊，有條紅色橫線嗰個就係喺傑克森郡嘅獨立城呢個地方。咁咧就知道要喺嗰度嚟起聖殿。喺8月2號咧，西德尼咧就為呢個地區咧係奉獻啊，咁專為後期聖徒而設嘅。第日咧，先知係帶領一群成員去獨立城嘅西邊嘅草坪上面咧，講明呢個地點會作為新耶路撒冷嘅一部分聖殿用地嘅。佢哋知道啦，錫安嘅位置喺邊度啦。咁於是乎咧，教會嘅成員咧就開始咧係聽取命令咧，去密蘇里州咧係定居嘅。另外啊，俄亥俄嘅後期聖徒咧就被期望亦都奉獻佢哋嘅財產同埋金錢咧，咁就等我哋有足夠嘅錢咧，就去到呢度佢哋講錫安地咧，去嗰度買地嘅。當然啦，唔係每個人都理解啦，亦都唔係每個人咧都願意，亦都或者係當時嚟講咧，唔係每個人被期望咧去錫安嗰度嘅。咁而約瑟斯密約瑟咧係繼續咧係居住喺加德蘭嘅嘛。咁而且呢個地方咧一直咧係即係都係總部嘅。咁其實去到1833年咧，傑克森郡嘅聖徒咧有成1000人㗎啦，咁但係佢有5個支會咁樣。因為佢哋嘅增長令到當地居民咧同後期聖徒之間，頭先提到啦，喺文化、社會啊、政治啊、宗教同埋經濟上咧有好大嘅差異，就促成咗一個好緊張嘅局勢，最終係導致咧係即係衝突嘅產生。咁我哋讀到前言了解到，喺1833年7月20號咧係達到高潮嘅。當時咧，當地嘅公民咧同埋教會領袖咧係對峙嘅，咁啊要求後期聖徒咧係離開呢個縣呢個即係獨立城或者傑克森郡啊，而且咧係保證咧唔會有人咧係受到傷害或者騷擾。如果佢哋聽嘅話咧，佢哋肯咁樣做嘅話咧，我哋會俾足夠嘅時間咧，佢哋去處理佢嘅財物啦，佢哋嘅業務啦。咁但係咧，佢哋嘅要求咧係被拒絕嘅。當時咧，我哋嘅領袖係拒絕咗要求。呢個要求被拒絕嘅時候咧，有份暴徒咧就走去教會嗰個印刷廠嗰度。呢個印刷廠咧係比普威廉咧係用嚟自住咧同埋印刷嘅。咁印刷廠就喺樓上喺2樓嗰度。佢哋想2樓將嗰啲印刷機啊，同嗰啲字粒啦，我哋稱之為啲 A、B、C、D 咁一個個字粒咧，係掟出嚟嘅，咁係整爛咗呢啲材料啦。甚至乎當時印緊嘅嘢啊，幾乎咧全部摧毀嘅。
咁喺呢個印刷廠附近咧，有個屬於教會嘅商店，咁咧佢都停止營業啦。佢驚同樣嘅命運啊嘛。而當時嘅主教啦，愛德華啦，咁同埋其中一個叫艾倫嘅成員咧，佢哋咧俾人拖咗去法院嗰度咧，淋焦油啦嚇，同埋咧殘暴嘅。咁無計可施之下啦嚇，咁3日之後咧，教會領袖係簽咗一份備忘錄，承諾咧至少有一半嘅後期聖徒啦，會喺1834年嘅1月之前咧離開嗰個地方，另外一半咧喺34年4月之前咧係離開。咁呢個協議達成啦，咁你大家相安無事啦。咁記唔記得啊？呢個協議係33年簽嘅，33年7月簽嘅。咁但係咧，去到10月嘅時候咧，傑克森郡嗰啲居民咧，佢知道原來斯密約瑟咧想用法律嘅方式咧攞翻自己嘅財產，想經過法律嘅途徑係解決。呢個暴動又再次發生啦。喺11月尾至到11月頭咧，唔夠一個禮拜就有槍戰發生。咁有一個成員咧，同埋2個密蘇里州嘅居民係死咗。即係為咗避免進一步嘅衝突啦，或者流血啦，傑克森郡嘅官員同教會領袖咧，再有一個和平談判啦。咁後期聖徒咧係同意離開。佢話咧，幾個禮拜之內咧，差唔多所有成員咧都離開呢個傑克森郡。啲成員會好困惑啊！主明明講明呢個地方係石安，而且作出承諾，點解仍然允許呢啲密蘇里州嘅成員被驅逐咧？咁樣點樣睇法呢？對於中信者嚟講，1831年8月嘅時候咧，主已經話咗俾佢哋聽，喺許多苦難之後會有祝福嘅，係嘛？咁亦都講到啦，你哋嘅奠基同見證神嘅錫安所在之地咧，係會獲得尊重。咁當然啦，呢個承諾對於有信心嘅聖徒嚟講咧，係一直係一個承諾。佢哋相信無論遇到咩困難同埋考驗，呢個都會係錫安地。嗱，佢哋被驅逐之後去邊咧？咁就向北上。咁離開傑克森郡嘅咧，大部分咧去一係向上面啦，一係向兩邊行嘅啫，係咪？咁咧大部分咧就去到雷克郡嗰度。雷克郡嘅居民咧，當時係比較開放，更加願意接納佢哋嘅。喺同一時間，仲記唔記得教會領袖咧，係想用法律嘅途徑咯，係攞翻啲嘢。咁所以咧，佢向密蘇里州嗰個州長叫做 Daniel，同美國政府 Andrew Jackson 咧就請願嘅，講明佢哋對即係傑克森郡嗰啲即係有咩冤屈啦嚇。咁我哋一陣間咧係會喺101篇嗰度睇到，佢哋咧亦都請咗當時密蘇里州嘅一個年輕嘅律師咧，幫佢哋請願。而當時嘅州長登權咧啊，呢個登權咧係承諾咧係提供州政府嘅協助，幫佢哋攞翻土地嘅。咁咧，主亦都俾約瑟斯密一個啟示，呼籲咧大約200個，即係其實當初呼籲咧大約500個人。我哋一陣間又會睇到呢張啟示，就話我哋去救贖錫安嘅。咁咧，最後組織得200人嘅啫嚇，唔緊要。呢個200人嘅組織咧係浩浩蕩蕩嚟救我哋呢個錫安城嘅。咁但係當佢抵達密蘇里州嘅時候，準備協助州長，呢個州長登權咧，佢係改變主意，我唔介意。嗱，其實當初嘅協議咧，就係州政府揾當地嘅，即係佢哋嘅兵團咧，係保護我哋去攞翻嗰啲地方。攞翻完啲地方咧，就我哋呢啲200個人咧，就駐紮喺嗰度咧，係即係繼承呢個傑克森郡。但係呢個州長咧唔願意咁做嘅時候咧，我哋係冇辦法進入傑克森郡咧攞翻屬於我哋嘅地方。咁教會領袖係意識到咧，呢個傑克森郡咧，如果要攞翻嚟係好困難。咁佢哋好努力咁想和平解決呢個問題啊，但係都唔得啊！
咁呢個所謂嘅石安營咧，其實係被解散。啊，主話俾先知聽咧，石安中心地嘅救贖咧，會喺主適當嘅時機嚟到。咁咧，好多後期聖徒覺得適當嘅時機可能就係我有生之年啦，係嘛？或者我會見到，咁所以繼續咧，即係雖然我哋已經離開咗結身份，大部分去咗克雷郡啦，咁仍然有好多人咧繼續嚟到密蘇里州去聚集。咁當然啦，今次主要定居地咧就係呢個克雷郡，但係去到1836年嘅時候咧，呢個咁嘅移民，由於人數咁多，當地嘅居民咧，於是乎又叫我哋走喎。呢一次咧，聖徒係被允許咧，係揾一個新嘅地方，咁啊係更加和平咁樣咧，係遷離嗰個地方。早喺1834年啦，咁佢哋已經喺克雷郡啊，同埋一啲被即係西北邊嘅地方咧，即係已經分散聚居一啲地方。咁但係去到1836年3月咧，密蘇里州嘅教會咧，佢覺得應該揾一個永久嘅定居地，啊，開始係周圍揾。咁去到即係8月8號啦，咁咧佢哋揾到一個叫遠西城啊，我哋喺克雷郡向上網咧見到遠西城呢個地方。咁後期聖徒呢個地區嘅人民咧又開始增加啦。有啲人認為，如果能夠創建一個專門為佢哋而即係建立嘅郡咧，咁摩爾門嘅問題就可以解決啦。咁克雷郡嗰個立法機構嘅代表人啊，亞歷山大嘅 Alexandra 咧，就作為後期聖徒嘅朋友咧，佢係推動咗一個法案，就係我哋咧係即係俾2個郡佢哋，為佢哋而設嘅，咁就應該冇問題嘅啦。咁而且嗰個地方咧係任何人都可以定居嘅，啊，咁啊教會成員當然都可以啦。咁咧最後咧大部分咧就去到五西城呢個附近嘅地方咧係定居嘅。咁喺呢度定居咧係其實一直咧係擁有好多嘅，開始買咧，你知道我哋開始買嘢呢個地點咧喺1839年後期聖徒被驅逐出境之後咧係完全被遺棄嘅。咁1839年呢個故事咧，我哋又遲啲會講嘅。喺37年10月底嘅時候咧，咁咧係約瑟斯文咧係去過遠西城嘅，然後翻去加德蘭嗰度，去到1838年嘅1月啦，咁咧先至係要咧係逃離咧加德蘭。呢啲故事之後會知道下1838年之後，咁佢逃離就去到遠西城嗰度。咁遠西城咧，係作為一個總部啦，約瑟斯文會喺嗰度。咁呢個地方其實點解咁出名咧？喺嗰度咧，我哋攞到大約7個啟示嘅。咁我哋之後115章同埋之後咧，會睇到呢啲啟示。咁呢啲啟示包括喺聖殿啦，包括去英國宣講福音啦，包括咧係11奉獻啦，呢啲咁樣。咁38年嘅年底咧，周圍嘅即係教會嘅成員咧喺呢度遠西城同附近嘅人口咧，去到4、5千人，即係成為嗰度咧係最大嘅社區。因為咧係佢自己個郡咧大約8千人嘅啫，我哋喺遠西城已經4、5千人，係咪？咁你諗下係即係我哋佔據咗大部分人啊，直到格撒令嗱，格撒令咧係10月咧嘅時候喺1838年10月發出嘅，我哋遲啲再講呢個格撒令啊，我哋一陣間講啦，遲啲嘅意思係一陣間啦。咁喺1837年咧，幾個聖徒咧就嚟到呢個郡啊。即係當佢嚟到呢個郡嘅時候咧，喺1838年係更多人嚟呢度啦，記唔記得？一開始雷克郡嘅人咧，就一直幫我哋揾好多嘅地方啦。咁係所以喺遠西城附近咧，呢個考斯威爾郡啊，考德威爾郡啊，咁就開始慢慢好多人去定居啦。1832年度，1838年啦，咁又喺呢度買咗個農場啦。
喺38年5月又得到好多嘅啟示啦。咁特別咧有個啟示咧，我哋就向上望，佢哋最頂有個地方叫做亞當安大亞嘛。咁呢個地方點解咁重要咧？有出斯密話咧，將來亞當會訪問呢度嘅人。由於亞當安大亞嘛嘅係即係咁重要，咁就變成咗一個定居點。嗰度又開始好多人咧喺嗰度住，又有支會啊。咁有出斯密亦都揾咗佢即係佢嘅叔啦嚟擔任先知咧咁。sorry 啊，擔任嗰個嘅會長。咁亦都奉獻咗一個地點啦，作為聖殿嘅地點啦。咁但係咧，去到1838年10月中旬嘅時候咧，敵對嘅行為係爆發，令到周圍好多嘅成員咧，為咗安全咧而去遷移，即係去要走啊，離開嗰個地方。由於迫害係咁緊要啊，當時咧喺1838年11月咧，教會領袖係同意離開嗰個州嘅。咁後期聖徒咧係撤離嘅啦嚇。咁咧遷去到考特威爾，即係遠西城嚇呢個咁嘅郡裏面。咁去到38年8月，去到11月啦，密蘇里州嘅大部分成員啊，同我哋教會上面啊，係有一系列嘅社會動亂。咁整個被稱為摩爾門戰爭嚇，主要源自當地北邊嘅一啲人口啊，佢哋對宗教唔寬容啦。咁當然啦，一啲後期聖徒因為參與，即係同俾隔離嗰個鬧啊，啲敵對行為啊，受到指責啊，咁我哋冇理由唔出嚟講嘢嘅，係嘛？咁呢啲敵對行為咧，係即係最後發咧最悲慘嘅咧，就係嗰個叫做彎曲河嘅交界 Cook River 喺瑞郡嗰度，嚟一條好大嘅河嗰啲 Cook River 嗰度嘅。咁呢啲敵對行為咧就開始啦。咁考斯威爾嘅成員啦，即係我哋嘅成員啊，教會嘅成員同當地嗰個本地嘅居民啊，就搞火，造成咗4個人死嘅。咁一個係密蘇里州嘅人啊，3個咧就呢個考德威爾呢個郡嘅民兵嘅。咁亦都死咗啦。12使徒之一嘅長老大衛嘅。咁最殘忍嘅時期咧，就係豪恩磨坊啦。咁我哋向上睇翻遠西城隔離嗰個豪恩磨坊呢個故事啦，係嘛？係一個咧，即係未做好準備嘅社區。當時咧係有17名嘅後期聖徒嘅同埋男士啦嚇，包括小朋友係被殺，另外14個人受傷。咁呢個戰爭咧好快結束。當時密蘇里州州長係調動咗2500名嘅州軍隊咧，係即係步行去嗰度，操去嗰度，而且係頒布咗咧係滅絕令嘅，要求驅逐州內整個就密蘇里州嘅州啊，整個州裏面嘅摩爾門教徒，當時我哋嘅聖徒教會成員咧，佢係自衛嘅起初。但係咧，越嚟越多人圍攻佢哋，咁教會領袖係覺得即係非常之嚴重。佢其實咧係同意喺呢個喺城之外同州政府談判，但係佢一旦係離開個地方咧，約瑟斯密同其他人咧係被捕，而且咧係被逼向州長咧要求投降嘅。投降之後咧，有超過60個即係兄弟咧係拘留。去到1838年11月12號至29號咧，咁法庭咧係舉行咗初步聽證會。咁初步聽證完咗之後咧，約瑟斯密啦、西德尼雷格登啦、海倫斯密啦，當時嘅第一總會長團，同埋其他一啲人咧係押解咗密蘇里州嘅自由城啊，即係去到一個地方啦。我要睇下呢度有冇係利巴地，叫做利巴地，係喺克雷郡呢個地方啊，英文叫 Liberty 啊，Liberty 呢個利巴地呢個地方。
咁啊等第二日咧係受審判嘅。咁其他人咧就喺另外一個監獄嗰度。咁有一啲又喺第二個監獄啊，大家咧都喺度等審判啦，應該咁樣講啊。咁跟住一啲嘅教會領袖咧，就喺監獄裏面唔係咁好嘛，好慘噶嘛。咁當時佢哋即係啲總會會長團好多人咧，係即係已經入咗監。咁當時咧，十二使徒嘅會長咧，北漢陽會長係十二使徒咧，就帶領啲人咧去西遷嘅，由我哋所講啦，亞當、安提阿曼嗰度咧，就向我哋後線嘅可能會睇到啦，就直情咧向東邊翻一個鎮叫伊利諾州啊。咁佢哋咧係一路咧係去到伊利諾州嗰度。咁當時咧我哋講佢哋係冬天咧早春啦嚇，冬天早早春啦，幾百個無家可歸嘅人咧係即係穿越個密蘇里州嘅北邊咧。向嗰個密西西比河，而家大家見唔見到有條河咧？係即係經過整個密蘇里州，係橫過呢條河咧，向你哋嘅右手邊嗰個州咧，就係伊利諾州嗰度。咁喺嗰度咧，當地嘅居民咧係即係又打開家門嘅，又歡迎我哋嘅聖徒嘅。咁喺利巴地監獄咧，同埋其他監獄嘅聽證咧，係從來未開始過。咁誒。當時咧，西德尼咧就好彩就係被釋放嘅。咁有出斯密啦，同埋可能斯密咧就繼續咧係被即係驅逐嘅，即係直到39年嘅4月啊，諗住咧就去第一次聽證會，點不知咧即係呢啲人去到嘅時候，我哋又改嗰個審判地點啊。同埋周圍改，咁喺途中裏面咧，有啲人咧允許咧，即係嗰個其實係嗰個警長嚟嘅，佢容許咧係囚犯逃脫嘅，容許囚犯走嘅。所以4月22號咧，呢啲兄弟咧去到昆西啦。咁當然啦，當時有另外一啲嘅監獄嘅成員啦，亦都知道無望噶啦。咁咧佢哋咧係即係越獄啦，可以咁樣講。咁先知約瑟斯密咧，繼續去思考後期聖徒係咪應該嘗試翻密蘇里州起聖殿？因為神一直都有咁講，你神既然話有個地方俾我哋去建立嗰度，我哋應唔應該或者可唔可以咧？咁我哋遲下咧喺教和聖約咧124章咧，我哋會睇得到。咁大家睇到嘅呢一版紙咧喺右邊咧，中間有張 paper，呢個就係格殺令。而格殺令隔籬嗰幅圖咧，就簽住呢個格殺令嗰個波格啊，即係嗰個譯名波格。咁我哋好多時咧都會記得呢個人，因為佢簽住呢個格殺令，令到我哋咧即係教會嘅成員咧係即係好慘。咁當然今日嚟講咧，喺過去幾廿年嘅教會成員喺密蘇里州越嚟越多啦。咁大家即係條件已經改善咗啦，就冇以前嗰個問題出現啦。睇完呢啲背景啦，咁我哋翻去咧第98章，好嘛？98章嚟到呢個咧係我哋知道咧密蘇里州嘅問題，其實咧唔單單係密蘇里州，加德蘭咧亦都有相同嘅問題。呢啲咁嘅問題，我點樣解決咧？咁我哋知道整件事最後咧，我哋係被驅趕。咁其實去到係7月15號嘅，咁佢哋咧宣講佢哋，即係宣講係有啲摩爾門聖徒咧係離開，就和平固然之好啦，係嘛？佢哋自己呢啲本地嘅居民都講，和平驅趕佢哋，叫佢哋走係好事嚟嘅。但係如果唔得，我哋一定要武力嘅話咧。
我哋亦都唔係唔可以啊！佢哋即係咁憎恨教會嘅聖徒，佢哋甚至乎咧唔願意容佢哋一齊居住。佢哋點解咧？咁當時咧就認為有三個原因嚇，唔知即係大家可能揾出更多嘅原因。即係據當時嘅居民所講，後期聖徒咧係好窮，又好懶嘅，又係俾宗教迷惑嘅狂熱分子。咁咧，佢哋其實係即係一啲騙子嚟嘅，認為我哋係一啲騙子嚟嘅，詐詐諦諦話自己獲得好多啟示啊，又話識即係治愈病人啦，又話可以講即係方言啦，又去做好多嘅即係嗰個奇蹟嚇，話當時聖徒可以做呢啲嘢。佢認為我哋講呢啲話，我哋宣稱能夠做呢啲嘢咧，我哋咧其實係褻瀆咗神。其實咧，我哋係公然咧係對抗神同埋貶低神。咁喺佢哋眼中咧，呢個喺宗教上咧，我哋其實係叛逆神嘅。咁因為我哋宗教咧，我哋教會真係對同當時其他嘅教會嚟講咧，呢個係一個反傳統嘅教會嚟嘅。第二點，佢哋好唔中意我哋嘅就係因為當時咧啲城堡話咧，呢個神俾我哋嘅地方，遲早咧我哋就會攞走呢個地方。遲早係我哋嘅嗱，如果你係本地嘅居民，你點睇啊？點睇呢啲後期聖徒喺度宣稱，哇！呢個係神賜俾我哋地方，遲早係我哋嘅。咁你更加唔容許啊！即係如果你係本地居民，你更加唔想呢一班人喺度。咁第三咧，咁喺呢個其實有個呢個投訴書裏邊有好大嘅不滿，就係摩門聖徒啦，對於奴隸上面咧有好大嘅影響。記住喎，當時咧，密蘇里州係一個奴隸州，當時有一個奴隸州或者自由嘅黑人嘅地方嚇，咁喺東邊咧就有好多自由黑人嘅，咁啊好多黑人係自由咗咧，同當地嘅白人咧結婚咧，就有所謂混血兒嘅產生。咁而喺東部咧搬嚟呢個密蘇里州裏面咧，有一啲咧係所謂嘅自由黑人同埋混血兒。而當地居民係唔想呢啲所謂嘅自由黑人同埋混血兒咧，係混雜佢哋本身嘅奴隸制度，佢哋本身有奴隸嘅嘛。而且咧，佢認為佢哋咧係干擾本地嘅奴隸，又話佢哋咧製造紛爭啊，即係挑起嗰啲動亂嚇。而且咧喺報紙裏面咧，咁我哋印報紙嘅嘛，記唔記得當時十分之正，係邀請喺東邊嗰啲自由嘅黑人啊、混血兒嚟搬嚟我哋定居地喎，係嘛？咁佢就會擔心啦。咁咧就會成為咧驅逐我哋本地嗰啲白人嘅一個最有效條件之一，最有效嘅方法之一。而且呢啲自由嘅黑人同埋混血兒嚟到呢度咧，係會混雜我哋本身嘅黑人。咁我哋嘅本身黑人咪會反抗啦？哇！用乜嘢做到流血嘅事件啊？咁即係話我哋當地嘅白人咧，係會被嗰啲咧即係睇唔起嘅黑人啊、混血兒咧，就搞到我哋妻離子散嘅。同用乜嘢呢啲咁嘅黑人咧，又揾嚟我哋啲白人兒女咧溝埋一齊嘅。喺呢個情況之下咧，佢哋會覺得我哋呢個咁美麗嘅地方唔再係理想嘅居地。咁呢個境地咧，我哋係無法忍受嘅。咁當時美國對於種族婚姻咧係有好大嘅恐懼，所謂通族啊，即係黑人啊同白人。咁喺呢啲奴隸州裏面咧，係非常之明顯。咁美國當時大部分嘅法律咧，嗰啲州份嘅法律咧，係禁止跨種族婚姻。我哋亦都知道咧，美國初期解放，就算初期解放黑奴，即係白人同黑人唔可以同一個早餐噶嘛。呢個白人游泳池，你有黑人落一個落嚟，佢就覺得你污染成個泳池啦。有冇印象？其實咧，加多一個理由，佢之後咧，本地嘅居民啊覺得。即係你必須加落去，就直聖徒咧係構成咗一個政治嘅威脅，因為越嚟越多聖徒咧去佢哋嗰度住嘛，啊，只係時間嘅問題啦。
直到嗰度嘅民政府啊、州政府啊、警長啊、法官啊、嗰個郡嘅法官用乜嘢，全部都係教會嘅聖徒。咁我哋咪好慘，我哋冇辦法忍受呢啲嘢。咁呢幾點咧，係當時嘅本地居民咧攞出嚟投訴，係唔應該發生嘅。咁我哋就睇下第98篇，係神藉住施密約入室咧，回應當時密蘇里州嘅人。仲記唔記得上次提到咧？唔單止係94、97啦，呢個98篇咧，其實係一齊咧係送到去密蘇里州嘅居民。啊，唔知當地密蘇里州嘅居民收到呢個啟示嘅時候，佢哋會點樣咧？OK，咁我哋去睇一睇呢個啟示吓。呢個啟示一開頭咧就叫我的朋友們，佢稱佢為朋友啊。朋友咧就即係有一個好親密嘅關係啦。佢話而家我話俾你聽，不要害怕，你們安心吧。佢叫你哋唔好怕，你哋安心。我哋幾時會怕噶？我幾時又會安心咧？我哋好多時面對家庭嘅問題啦，我哋嘅事業上啦，或者社會動亂啦，或者 Covid 啦，我哋都好害怕，係嘛？但神話俾我哋聽，無論你遇到任何問題，你唔好怕，你哋安心。安心嘅意思咧，讓你嘅心被安慰，被神所安慰。佢講嘅咧就係、你可能係身心係受到傷害嘅時候咧，佢都叫我哋唔好怕喎。我明明俾人打，俾人驅趕，佢叫我哋唔好怕，仲叫我哋安心。我知道好難做得到。當時嘅聖徒收到之後，一打開就叫我哋安心唔怕。神咧係俾一個安慰佢哋，唔單止咁樣講，佢仲話要常常喜樂，凡事感謝。呢個世界咁多嘢令到我哋心嘅不安，咁多啲嘢嚟侵擾我哋，麻煩我哋，我點可以做到常常喜樂，凡事感謝嘅呢？點可以做得到？佢話你耐心等候主啊，你嘅祈禱已經進入撒寶斯之主嘅耳裏面，而且以此封印同聖約記錄落嚟。啊，呢節經文好難睇，我哋咁樣拆開嚟睇，佢話你哋嘅祈禱咧，已進入撒寶斯之主嘅耳中。佢話你嘅祈禱咧，我哋嘅救主係聽到，而且係記錄落嚟。嗰個記錄下來講嘅咧，就係你哋嘅祈禱。佢點樣被記錄落嚟咧？啊，佢係用封印同埋約書咧，係被記錄下來。佢係咩意思啊？封印係燒，佢個約書係 testament。佢話咧，你所有嘢咧，已係被記錄落嚟。我係已經聽到，我係已經知道，唔單單係咁，我係起誓，而且下令，你哋所祈求嘅咧，必蒙應允。嗱，我哋作為知道整個故事發生嘅時候，咁我哋有唔同嘅諗法，而喺當時呢個咁嘅時間，啊1833年，神話我已經起誓同下命令，你哋嘅祈禱咧係必蒙應允。你哋祈禱嘅嘢咧係應允嘅，應允，但係真係所有人被驅散噶喎。呢個係咪真係神講嘅說話咧？你向神嘅祈禱，你覺得神係咪真係會聽咧？神係話佢起誓並且下令，你哋嘅祈求係必蒙應允。作為聖徒嘅你哋啊，你生活裏面咧都會有好多困難同埋考驗。你覺得你嘅祈禱會唔會被記錄落嚟？
神會唔會應承去答覆呢？仲記唔記得我哋學識好多次神話？只要你祈求，我係會聽，我係會幫你嘅。咁當然啦，我哋知道啦，賀龍結費稅長老亦都曾經提過，佢話有啲祝福咧好快嚟得到，有啲祝福咧係遲啲嚟得到，有一啲咧係今生可能冇法，直到去到天國嘅時候。但係嗰啲咧擁抱福音嘅人咧，我話呢啲祝福係一定會嚟，去到尾咧一切都會 all right，冇問題。我話相信神，而且相信咧美好嘅事物咧係會到來。第三節講，佢以不變嘅聖約俾你哋呢個應許，你哋所祈求嘅都會實現，你哋所受嘅一切苦難必共同效益。一切苦難共同效益係乜嘢意思啊？你哋苦難好似人咁樣嘅，佢哋會走埋一齊，佢哋共同效力，一齊咧去努力達成一啲嘅目的。達成乜嘢目的咧？係叫你哋得益，而且榮耀我哋嘅主。原來所有啲咁苦難問題咧，係有其目的嘅。第一係令到你哋得益處。我哋再諗翻我哋過往所受嘅苦難，有冇叫你得益呢？如果你數說翻嘅祝福嘅時候，你就知道好多嘅祝福係嚟自你苦難之後。第二個原因可能就係為咗榮耀我的名。你可唔可以接受你嘅苦難係因為榮耀我的名？咁呢段說話咧，我其實咧我係掟咗出嚟嘅，喺我哋個群組嗰度啦，做咗一個小小嘅 quotation。你哋所受一切苦難，必共同效力，叫你哋得益處，並榮耀我的名。點樣榮耀神嘅名呢？我唔知道，但係所有苦難或多或少都讓我哋得益，而且佢好肯定講係會榮耀神嘅名。咁所以當你面對困難同埋考驗嘅時候，希望大家唔好咁苦惱，唔好咁苦惱。佢要我哋常常喜樂，凡事感恩，而且佢記得呢一切苦難會共同效力，讓我哋得益處。第四節佢話：而家我實在告訴你哋，關於呢個地方嘅法律，我嘅旨意係我人民應該遵行我命令佢哋嘅一切。神喺呢度開始講啦，我哋要訴諸法律，而且我哋要遵守當地法律。你好唔想遵守當地法律嘅，喺呢個情況之下俾人迫害，但係無論你處於乜嘢環境之下，呢度已經話咗俾我哋聽，我哋必須咧係遵守當地嘅律法。佢話當地嘅法律咧係合乎憲法，如果係合乎憲法嘅咧，我係支持自由嘅原則，維護權利同埋特權，係屬於我哋全人類嘅。喺我面前咧係正當嘅。我哋知道咧，約瑟斯密咧點樣睇嗰個憲法嘅？咁呢個憲法講嘅當時係美國嘅憲法啦。咁喺美國憲法已經存在，然後自有呢個啟示啦嚇。憲法存在好耐。約瑟斯密講嘅美國憲法咧係一個光榮嘅標準嚟嘅，佢建立喺神嘅智慧之上。咁呢個咧係一個天上嘅方式，嗰啲咧享有自由嘅人嚟講嘅。今日佢哋所享受嘅嘢咧，係基於呢個憲法所保護，就好似咧你有口乾啦，有疲憊啦，即係又好攰啦，咁咧就好似有個喺石
石之間出現個清水流泉俾你飲嘅樣，又或者咧曬到死死下咧，就好似喺棵大樹之下咧有遮陰一樣，但係佢係獲得勝啦。所以咧憲法係好嘅，雖然當時嘅憲法咧亦都可以俾每個州咧，即係有啲州可以係有黑奴嘅，有啲州係不能有黑奴，但係憲法本身咧個原意係非常之好。佢話，所以我主認為你哋同埋你哋喺個教會裏面嘅弟兄支持當地合乎憲法嘅法律咧係正當嘅。咁所以點解咧約瑟斯密咧佢係訴諸法律，記唔記得？佢唔係叫我哋打翻去，佢其實係聽神講。佢至於人嘅律法，凡係比呢個多或者少咧，就出於邪惡嘅。咁呢個我哋能夠明白啦，係咪？咁究竟聖徒幾時離開苦難嘅？第八節，我主神使你哋自由，所以你哋實在係自由嘅。OK，法律亦都係自由嘅。哦，咁喺整件事裏面咧，老實講，無論法律啦，或者從神而嚟嘅律法啦，我哋都自由嘅，唔應該被束綁或者係被驅趕嘅，啱唔啱啊？而且整個救恩嘅計劃講嘅係咩？整個救恩計劃講嘅就係自由咯。一嚟到呢個世界上，我哋就有自由啦，係嘛？我哋幾時係唔得自由咧？被捆綁就當我哋犯罪嘅時候。咁當時嘅律法咧，當時本地嘅法律係應該咁講，佢係即係除咗係黑奴之外咧，佢黑奴生嘅小朋友咧都係黑奴咯，永世都係黑奴，而且咧係被視為佢嘅財富，嗰個主人嘅財產。而呢啲黑奴咧可以自由買賣，或者我送咗俾你嘅。啊，咁其實咧，即係黑奴喺美國咧，即係存在好耐嘅啦。咁直到1865年啦，佢至會即係廢除黑奴。咁黑奴得自由，但係事實上黑奴所謂得自由嘅之後咧，仲需要一段長時間咧，至會獲得今日喺美國受人尊重嗰個方式嘅。好啦，但係佢教我哋一啲嘢吓，佢話但係咧，當邪惡嘅人掌權嘅時候咧，人民就悲哀。當我哋睇摩爾門經嘅時候咧，我哋睇到神教我哋，因為當時咧尼非人咧要求有個國王啊嘛，神話啊你要國王俾你，不過你記得，如果呢個國王係邪惡嘅時候咧，你哋將會咧係受苦嘅。但係如果你大部分都要揀呢個邪惡嘅人做你哋嘅領袖，我都冇辦法，我都俾你。咁但係咧，邊個人咧喺政府部門成為一個最高嘅領袖咯？其實係好重要。如果我哋即係唔係教會，係當地嘅領袖係一啲邪惡嘅人嘅時候咧，人民就悲哀。所以咧，佢話當你去選舉啊，有機會嘅時候咧，你哋揾嗰啲誠實嘅人同埋明智嘅人去做你哋嘅領袖。咁咧就務必支持善良嘅人同埋明智嘅人。啊，凡比呢個更多更少咧，就係咁，即係佢話俾我哋聽，我哋真係要留意當地咩選舉啊、政治，我哋真係要揾一啲好嘅人，即係因為對於後期聖徒嚟講係好緊要，因為你所揀嘅領袖咧，最後會影響你嘅生活嘅。其實咧，Daniel Jones 咧，誒。係即係我哋嘅第一支理總會會長嘅第一支理嘅達林烏斯特長老，佢話咧，即係有時當你去選舉嘅時候咧，由於經文教導我哋揾誠實嘅人、明智嘅人，佢話咧，當你選舉嘅時候咧，有可能你甚至乎要 change 去改變你支持嗰個團體，因為知咧美國有唔同嘅 party 噶，有乜黨乜黨嘅，佢話。你可能咧，即係當你去選擇人去做總統嘅時候咧，你有可能咧，你需要改變你嘅黨咯，甚至乎你嘅黨未支持某一個人嘅，你可能咧要去改變你要支持嗰個人。佢話我俾一條誡命你哋啊，我給你們一條誡命，
你哋要拋棄一切嘅邪惡，嚟固守一切嘅善良。你哋要靠神口裏面所出每句說話咧去生活。當生命係遭到即係試煉嘅時候，佢話你拋開一切嘅邪惡。老實講，當我哋面對好多困難考驗，特別係其他人對你唔好嘅時候，佢話我哋就有好大嘅渴望咧。我哋人哋打你一巴，你打佢兩巴，係嘛？啊，佢揼你，你又想揼翻佢啊！即係你好想加倍報復。佢打我一巴，我打翻佢一巴算輕。我唔揼到佢變豬頭咧，我個心就唔服氣啊嘛，係嘛？好多時係咁嘅。但係神話俾我哋聽咧，與其去諗下點樣去報復咧，我哋唔好有呢個念頭，呢個思想。我哋要固守一切善良。固守一切善良係乜嘢？要靠神口裏面每句說話嘅神。第十二節，他必給忠信嘅人律上加律，令上加令。佢會慢慢將我哋要知嘅嘢呢，係俾我哋。今日咧，你可能被迫害，你要移嚟呢度，跟住你又去嗰度，又去嗰度，跟住去嗰度。神咧往往唔會俾我哋一個大 picture，點解唔一次過我最後向西遷去鹽湖城咧吓？我唔知道啊，但係你要搬下搬下搬下，律上加律，令上加令。原來喺呢個咁困難嘅過程裏面咧，神咧係去驗證同埋證明我哋。佢驗證我哋，我哋係咪會聽話咧？神話俾我哋聽向東行，我哋會唔會向東行嘅？誒，其實最後目的地向西咧，做咩向東行？咁向東行又嘥腳骨力，又嘥時間，甚至乎嘥錢。但係呢個就神嘅方式，你對佢嘅信心係基於啲咩咧？你願唔願意相信你每一步所行嘅係有其益處咧？仲記唔記得首歌每一步都是信心？咁我下次揾翻呢首歌俾大家。第13節講，凡為我嘅目的，為我嘅名嘅緣故捨去生命，必得着生命，即係永生。佢已經講到明喺你嘅苦難裏面，因為你作為後期聖徒被迫害，甚至乎以會捨去生命。佢亦都話俾我哋聽，我哋會死。喺呢一個過程裏面，我哋當中可能好多人會失去生命。但佢話你唔好怕，為咗我嘅目的，神嘅目的。如果我哋唔理解神嘅目的，唔信任神嘅目的，亦都唔相信神嘅話咧，我當然唔願意捨去生命啦。但係今日你所相信嘅係乜嘢？佢話你如果願意為我名捨去生命，你就得着生命。所以佢主話咧，唔好怕你嘅敵人，呢班人打你鬧你唔怕。嗱，老實講，如果我揸住架撐，我可能唔怕。但係喺呢度佢話你唔好怕。佢話我已經喺心裏面命令，我要喺一切事上證明你哋，睇下你哋咪遵守我嘅承諾，直到死亡，好使你哋被判定為悔青。有咩聖約我哋已經係做咗嘅咧？我哋有乜嘢我哋要保持咧？同埋佢話我哋直至死亡，令到你哋咧被判定為背青。我有時覺得會唔會神話俾你聽？嗱，你睇我啲單聖徒，我證明俾你睇，呢班真係聖徒，真係相信我，俾其他不信嘅人會知道呢件事情係點樣發生。佢亦都安慰我哋唔好害怕呢啲敵人，因為我就喺你嗰度啊嘛。我亦都去證明你哋會唔會遵守我聖約，直到死亡。即係話唔係今日，你遵守我聖約嘅時段係好長啊！即係你100歲唔死咧，你哋仍然，我仍然去睇睇你會唔會遵守我聖約。呢個情況係咁難啊！我話如果喺呢段時間裏面你唔遵守我聖約啊，你哋就不配屬於我。
咁雖然我哋係面對考驗啦、困難啦，但係咧，我哋都要表示我哋配稱。佢亦都講啊，你可能會死，但係不能報復。16節，棄絕戰爭，傳播和平。棄絕戰爭啊，無論任何情況之下咧，都唔打仗。而你能夠點樣停止呢個戰爭呢？就係宣布和平。你將平安嘅福音同埋美好嘅信息咧，去教導俾佢哋。留意下一句，佢話尋求使兒女嘅心轉向父親，父親嘅心咧係轉向兒女。呢兩句嘅說話好熟悉哦。我哋學乜嘢啊？學聖殿嘅時候學到呢句說話。嗱，老實講，聖徒係嗰個慘嗰個人俾人迫害噶嘛，係嘛？咁如果我哋係去即係去打翻轉頭，係公平公正嘅喎，係神話咧唔好，無論你受嘅苦難係啲乜嘢，而且佢提到兒女嘅心轉向父親，當時聖徒知道關於呢句說話未咧？可能你有讀過，但係佢哋未起聖殿啊，佢哋唔知道聖殿重要，所以點解要起聖殿啊？你哋尋求，佢仍然你尋求去做呢件事情。仲有咧，猶太人嘅心轉向先知，先知轉向猶太人，免得我嚟嘅時候咧係詛咒別，即係咒咗成個地球。凡係有肉身嘅咧喺我面前係燒毀。猶太人嘅心轉向先知，先知轉向猶太人，即係乜嘢？容醫亦都話咗俾我哋聽，講嘅係宣講福音。我同你講，我哋受迫害喎，救主，點解你同我哋講嘅係唔同方向嘅嘢嚟嘅？好，係咪啊？完全相反方向。究竟我哋點能夠明白呢啲事情呢？神係教導我哋揾一個更和平嘅方式咧，去解決問題，唔好即係唔好打翻轉頭。因為嗱喺嗰度一開始神就話我哋已經揾咗個聖殿嘅地方，一開始咧就叫啲人咧起聖殿。咁當然啦，直到而家都未起啦。咁如果 sorry 啊，如果起聖殿嘅話，聖殿可唔可能喺一個咁血腥嘅地方嗰度起？係嘛？咁即係話，無論你屬世因為屬靈，或者裏裏外外，我哋都必要潔淨。如果係一個浴血嘅地方，呢個聖殿咧係不能起。我哋應該好似我哋呢幅圖咁樣，係埋葬我哋嘅武器。我哋咧要努力為聖殿而活，我哋努力咧去分享福音，甚至乎咧上次嘅97章咧都不停講呢度，你哋繼續碌起啦咁樣。我話你哋心裏不要憂愁，我喺我父家裏面有好多住處，咁多住處，咦？家裏好多住處講嘅係，當我哋睇呢幾個字嘅時候咧，係喺新約聖經。耶穌基督話我翻上去嘅時候咧，為你哋預備好多住處。咁呢個住處似乎唔係講今生嘅，係嘛？我話我一睇到呢幾個字，就令我聯想到死亡，或者將來嗰個救恩裏面，佢話我已經為你哋預備地方，我父同埋我父那裏，你們都會去嗰度。我話嗰啲願意呢，喺第16節所講棄絕戰爭、宣講和平嘅人。嗰啲願意咧將兒女嘅心轉向父親，父親嘅心轉向兒女，使猶太人嘅心轉向先知，先知轉向猶太人嘅咧，喺我父嘅家裏有好多住處俾你哋，你哋會去獲得呢個祝福。佢話看咯，我主
唔係好喜悅啊！加德蘭教會裏面嘅好多人，我哋俾人打，你居然話你唔中意我哋裏面好多人，係因為好多人做錯事，會唔會今日佢哋面對呢啲嘅問題啊？特別係加德蘭教會裏面嘅人，好多嘅問題咧，係嚟自我哋自己本身嘅咧。佢唔係話你哋當中有一些人，而係許多人。佢話呢啲人咧唔拋棄佢哋嘅罪，唔拋棄佢哋邪惡嘅路啊，佢哋行緊嗰條邪惡嘅路，唔拋棄佢哋心裏面嘅驕傲，唔拋棄佢哋嘅貪婪，同埋唔拋棄佢哋一切極可惡嘅事，又唔遵守我俾佢哋嘅智慧同埋永生嘅話語。點解神唔喜悅咁多人？你睇一睇第20節，你可能理解當中好多人犯罪啦，佢唔悔改啦，佢行緊邪惡嘅路啦，佢唔改變啦，甚至乎咧好多仲係好驕傲啦，同埋貪婪。呢班喺密蘇里州啊，唔係聖徒咩？唔係建立錫安嘅人民咩？點解呢一班人當中冇潔淨嘅，亦都冇遵守神俾佢哋智慧同埋永生嘅話語？佢哋有冇睇經文啊？睇完之後有冇努力遵守啊？佢同神所立嘅洗禮聖約，佢有冇努力遵行啊？由於佢哋冇咁樣做，所以頭先喺第19節講，佢話神唔係好喜悅加德蘭裏面嘅許多人。當我哋當中有呢一啲嘅邪惡喺度，我哋就可以遇上，我哋有可能走上呢條路。所以點解今日我哋要彼此提醒？我哋冇驕傲啦，冇貪婪。我哋喺聖徒之間啊，互相成全。我哋點解會有探訪咧？我哋點解會有施助咧？就去彼此提醒嘅時候，就愛嚟達成第20節所講。我哋要拋棄，我哋唔好行嗰啲邪惡嘅路。我哋拋棄我哋驕傲，我哋拋棄我哋嘅罪，我哋嘅貪婪，去遵守神嘅誡命。我實在告訴你們，如果佢哋唔悔改，加德蘭呢一班人唔悔改，亦都唔遵行我話俾佢哋聽嘅一切呢，我係會責罰佢哋，而且做我想做嘅事。你估神會做啲咩？啊，雖然神喺呢度責備佢哋，但係咧，似乎神咧冇打算去毀滅佢哋，或者俾一啲好為難嘅嘢佢哋。佢話咧，如果佢哋再唔遵守，如果佢哋唔悔改，因為而家神已經指出佢哋有咩問題啦嘛，咁唔該你快快悔改啦吓。如果你快快悔改咧，我就唔責備你哋；如果你唔悔改，我責備你哋噶啦，我就做嘢噶啦吓。神用咩方法去令到佢哋去悔改咧？啊，嚟到呢度咧都好，都算溫柔嘅，因為神嘅渴望唔係懲罰佢哋嘛，神係好想潔淨佢哋啊嘛。咁所以佢又去提醒佢哋啦。我再告訴你們，如果你哋遵行我嘅命令，我必從你身上移開一切怒氣同埋義憤，地獄之門咧係唔會勝過你哋。嗱，如果你遵行我叫你做嘅嘢咧，咁我唔嬲你哋啦。咁你哋即係又重新潔淨啦。咁遵行啲乜嘢咧？我哋要做啲咩咧？咁下面咧就係你要諗下嘅嘢。而家我告訴你哋有關你哋嘅家人嘅事。如果有人打你哋，或者打你哋嘅家人吓，打你或者打你家人一次，你哋耐心忍受，我忍，我哋唔辱罵佢哋，唔尋求報復，你必得酬賞啊！留意第一次冒犯，你要耐心忍受，不辱罵，不報復吓。對唔住，呢個唔係也報復，應該係不報復吓。咁啊，我要呢個字幕應該係不報復吓，耐心忍耐，不辱罵，不報復。
咁神咧就會有酬賞俾我哋，必得酬賞。我想我哋記住第一個律法係冒犯你哋或者你哋嘅家人，我哋係耐心忍耐，不辱罵，不報復。我哋記住咯，因為有第一次，好想有第二次。你記住耐心忍耐，但係如果你唔忍耐嘅話咧，你係被視為用公平嘅量器咧，係量俾你，係咩意思咧？如果人哋打你一巴，你打翻人一巴，OK，公平啦。你唔忍耐啊嘛，你已經用你嘅手法去做咗呢件事啦，咁公平啊，你唔會得到一啲天國嘅酬賞嘅。OK，咁但係如果你嘅敵人第二次打你哋咧，咁我哋又點啊？又不辱罵，又要忍耐。如果我哋咁做嘅咧，我哋嘅酬賞咧係百倍啊！記得佢講係百倍，頭先咧係有酬賞，今次係百倍啦。第26節講，佢話如果佢哋第三次打你哋，你哋耐心忍耐，你哋嘅酬賞咧係會增加到4倍。無論你點樣乘400又好，有啲人乘到1600都好啦。第一、第二、第三次，佢話俾你聽乜嘢？你要忍耐，不辱罵，不報復。呢個係神希望你做嘅，你嘅酬賞係好大。當然啦，4倍即係幾多啊？咁我哋真係唔會數啦。救主其實喺你呢幾節係想話俾我哋聽啊，嗰啲，因為好多時你覺得我自我保護意識出嚟啊嘛，係應該嘅。咁呢一剎那，咁但係我哋有時間，好似喺加德蘭同埋蘇里州嗰啲聖徒，佢可以選擇，佢選擇啲乜嘢咧？嗱，我哋頭先未提到咧，愛德華培瑞治當時嘅主教咧，佢係即係俾人咧係整甩佢頂帽咯，除咗佢衫，除咗佢個背心咯，入到嗰啲他嗰啲瀝青啊，嗰啲油喺佢身上，佢話由頭到腳淋落去，同埋倒咗有好大扎軟毛嘅，係俾佢。咁點解咁樣做咧？係因為佢唔贊成咧，係離開傑克森郡，唔贊成離開佢屋企，因為佢已經住咗2年。咁咧喺佢被倒呢啲油啊羽毛之前咧，佢係可以講嘢嘅。咁當時佢講咧，佢話我話俾呢啲人聽，聖徒咧去喺呢個世界裏面任何時期咧係遭受到迫害嘅，而我咧係冇做任何嘢咧係得罪你哋當中。而呢一班人咧，如果你哋咁樣虐待我咧，你哋係虐待緊一個無辜嘅人。咁因為基督咧，我係願意受苦，但係要離開呢個群咧，我係唔同意。咁當然講到嚟呢度嘅時候咧，嗰啲聖徒咧係sorry 啊，嗰啲暴徒咧係非常之嘈嘅。咁咧佢講乜嘢啲人都聽唔到啦。有好多係詛咒佢啊，有啲係講粗口啊，係嘛？你揾你嘅耶穌啊，點點點點。咁啊，其他人咧就即係做好多唔同嘅嘢啦。直到咧我繼續講嘅時候咧，我知道咧，即係冇人會聽我講啦。咁我亦都唔知道佢哋想做啲乜嘢，係咪要殺我啊、鞭打我啊、或者其他嘢。但係咧，我受呢個虐待啦，即係做到咁多嘅不人道嘅事情啦。當我面對呢啲困難嘅時候咧，我係只有謙卑啊，我係願意去忍受。因為佢講完嗰番說話嘅時候，呢一班人就倒嘢啊、鬧佢啊、話佢啊、即係講粗口啊咁樣。但係咧，佢好平靜咁去接受呢一切嘢。呢班人咧係好詫異嘅，
咁啊讓佢哋平靜咁啊離開。好多人望落去好嚴肅啊，似乎咧佢哋嘅同情心咧係被觸摸。嗯，咁當我去諗翻我自己嘅時候咧，我係覺得我被聖靈充滿，同埋被神嘅愛所充滿。我對於呢啲迫害我嘅人咧，我任何即係我絕對冇憎恨佢嗰個企圖，同埋我冇呢個感覺。咁我哋呢個陪睡節愛德華呢個主教有冇令你係更加即係感動咧？咁樣咁喺即係世界大戰嘅時候，我哋嘅 Herbert J. Grant 我哋嘅長老啊，或者係大衛麥基、大衛奧麥基，佢哋咧其實係簽署過一份聲明，係關於打仗，就同呢個差唔多。咁佢講到咧，教會咧係反對戰爭，教會本身咧係唔會發起戰爭，除非或者直至救主咧係簽署一個新嘅命令俾我哋。因為戰爭咧唔係一個正義嘅方式咧去處理呢個國際之間嘅糾紛，呢啲咁嘅糾紛咧係唔會因為戰爭嚟停止嘅。只有藉住國家之間嘅互相同意啦，佢哋商議啦，同埋互相之間咧係即係願意接納啦，其實就係和平協議咧，至能夠解決國與國之間嘅問題。好啦，我哋知道一二三倍，即係一二三次嚟打你，我哋都耐心忍耐，不辱罵，亦都不報復啊！我哋記住啊，如果不字咧，仲喺我呢一度添啊，咁我唔知點樣可以拎走呢個不字，唔好意思啊。好啦，去到27節佢講，如果你哋嘅敵人唔悔改，係你嘅敵人唔悔改喎吓，因為佢做錯咁多嘢啊嘛，你嘅敵人唔悔改。咁佢打你呢3次咧，就變成一個見證，係對於佢將來會不利嘅，會被塗抹嘅，係對於打你嗰個人喎。OK，咁我哋咧，我哋俾人打點啊？28節，現在我實在告訴你們，如果嗰個敵人要避開我報復咧，唔帶去我面前審判啦。嗱，如果佢唔想被報復，因為第3次之後話神會對佢不利啊嘛，啊，咁如果呢個敵人唔想有從神而嚟嘅報復咧，我哋要點做咧？我哋務必要奉我的名咧，你哋務必要奉我嘅名去警告佢，唔好再嚟攻擊你，又唔好攻擊你嘅家人，甚至乎你兒女嘅兒女，直到3、4代。佢打你3、4次咧，佢唔係叫你報復翻去，而係你話俾佢聽。如果你唔想神審判你咧，你咧就要悔改啦，同埋咧你要停止攻擊我，亦都唔好攻擊我嘅家人，甚至乎我家人嘅家人，即係我嘅下一代。因為我哋知道咧呢種咁嘅復仇咧係會傳落去嘅，係嘛？可能佢個孫嚟打我個孫嘅，記唔記得拉曼人同尼非人啊？好多時戰爭咧係喺兄弟同兄弟之間。唔知點解佢就拉曼人尼非人，其實拉曼尼非係兄弟嚟噶嘛，但係過咗好多代之後，尼非同拉曼人已經唔知道咩原因，就彼此戰爭。你哋今日睇翻好多嘅戰爭都係咁，佢彼此係兄弟嚟嘅，甚至乎講同一個方言、同一個說話，唔知點解又要分開，然後又要打架。嗱，呢度話俾我哋聽嘅。即係我哋要留意咯，作為聖徒就係，無論佢打你1次、2次或者3次，佢都叫我哋忍耐，而且咧要我哋去警告佢哋，即係我哋要將福音話俾佢聽。啊，你唔可以再打我哋，唔可以打我嘅家人或者仔女。如果佢哋唔聽咧，佢哋唔聽，我哋能唔能夠打翻佢啊？OK，我哋睇睇。我如果佢仲要攻擊你哋。
攻擊你哋，或者攻擊你嘅仔女，或者你仔女嘅仔女，直到三四代，我神咧已經將你嘅敵人交喺你手中。真係開心啊！聽到呢度，佢交喺我手中喎，係嘛？啊，跟住我哋要學習咧，係一啲高級嘅教練人物。佢講咧唔單止愛你嘅鄰人啊嘛，而家講緊愛你嘅敵人係嘛？呢度直情係教我哋愛我哋嘅敵人。有冇其他教會係咁樣教法咧？你話我哋一定唔能夠咧成為紛爭嗰個，即係嗰個發言者、發起者。嗯，而且咧唔係解決問題嘅方式。我哋唔應該咧係即係提出嗰個 cycle 嗰個唔好嘅循環，因為你打佢，佢又打你，跟住你又打佢，佢又打你。我哋要喺呢個循環裏面咧係停止咗。施密約瑟咧係寫過一封信咧俾密蘇里州嘅政府官員，佢咁講，我話即係 we are sorry，我哋好遺憾啊，呢件事咧係發生。咁但係咧，我哋知道呢個唔係我哋嘅錯處。我哋咧係知道咧，即係但係咧，我哋係被帶領嘅，去擁有智慧。我哋咧係即係我哋被忠告咧，你唔好成為第一個發動者啊！唔好任何方式。對唔住啊，呢封信咧係俾當時教會嘅密蘇里州教會嘅成員嚇，係密蘇里州教會嘅成員嚇，唔係當地嘅政府嚇。我再讀過呢一封信，佢話我哋好遺憾呢件事係發生，我哋亦都唔認為咧呢個係我哋嘅錯處。我哋藉住神嘅智慧咧，我哋知道咧係即係我哋會面對啦，或者你即係甚至乎你熟悉一下今日我哋所處嘅情況。我哋係被忠告啦，被命令咧唔好成為第一個嘅攻擊者、犯罪者，冇任何嘅情況。如果啲人咧要你係即係捨棄你哋嗰個產業啦，或者係即係任何你所擁有嘅嘢咧，咁你哋就處理咗佢，你就 go in peace，你就去啦。佢話我知你哋嘅心中裏面咧係即係唔願意咧係被冒犯嘅，你亦都好想咧係保護你嘅妻子嘅兒女啊。如果有人嚟殺害你嘅時候，但係佢話 be wise 啊，讓我哋咧都聰明。如果有可能咧，就以和平嘅方式，同埋咧係遵守當地嘅憲法，遵守嗰個原則。而且最重要嘅咧，就係向神去證明你係神嘅人，你係一個配稱嘅居民。我哋唔好去懷疑，即係呢個社區會唔會帶即係公平啊、公正俾我哋。但係咧，即係我哋知道，我哋應該成為一個點樣嘅聖徒。咁啊，約瑟斯文咧好清楚話俾佢哋聽咧。你哋作為聖徒，你哋應該點樣做？嗱，喺第29節講，敵人已經交喺你嘅手啦，你係咪應該好高興啊？誒，交喺你手係代表啲乜嘢啊？你記得，交喺你手唔係代表你可以打佢哋、綁佢哋、燒佢哋喎。啊，第30節啊，嗱，佢話佢哋仍然攻擊你吓，29節講呢一班人仍然攻擊你，敵人交喺你手啦，但係30節講佢話。你可以選擇寬恕佢哋。哦，原來3次之後話俾佢哋聽唔好咁做，佢仲嚟攻擊你嘅咧，你要你呢個時候你有選擇啦。之前冇選擇噶嘛，佢話你寬恕佢哋啊，唔好還手啊，唔好報復。而家第30節話俾我聽，誒，三次即係3次攻擊你之後再攻擊咧，你就有得揀啦。你揀咩啊？
如果你哋揀寬恕佢哋啊，第30節講，你可以揀寬恕佢哋，咁你會因為你哋嘅正義咧，會得到酬賞。咁你嘅兒女咧，你嘅兒女嘅兒女一樣，直到3、4代。但係第31節，然而你哋嘅敵人喺你手中，如果你按照佢嘅行為報復佢呢，即係你選擇唔原諒咯喎。第30節講話你原諒佢哋，第31節講你唔好原諒佢哋嘅時候，或者唔會原諒佢哋嘅時候咧，你會報復佢哋嘅。咁呢個行為係正當嘅，神話係正當噶。如果佢哋謀害你、危及你嘅生命咧，咁你嘅敵人咧係你手中嘅，咁你哋係正當嘅。哇，非常之好，聽到呢度，我哋可以回報佢哋喎，報復佢哋喎，危及我哋嘅生命嘅時候，我哋我哋嘅敵人會交喺我哋手裏面。OK，當你諗住咁樣做嘅時候，諗下第32節，我哋將睇嘅節數吓，看我這是我給我僕人尼非，也給你哋嘅祖先約瑟、雅各、以撒、亞伯拉罕，以及我古代所有嘅先知同埋使徒嘅律法。當你諗住報復嘅時候咧，你諗下尼非，諗下約瑟，諗下佢哋點做嘅。好，我哋諗，幅圖係尼非嚟嘅，記唔記得？尼非你被綁喺船上邊，尼非未綁喺船上面之前，佢阿哥對佢做咗啲乜嘢？有冇鬧佢、打佢、綁佢、拖佢？尼非被綁喺船嘅時候，止唔止第3次？或者之後離開咗呢隻船，佢哋嚟到去應佢哋嘅時候，佢有幾多次呢？佢嘅兄弟對佢唔好，尼非點樣回報佢哋？佢有冇殺佢哋、攻擊佢哋？尼非最後咧，俾神咧帶領佢哋跟隨嗰班人咧，係離開拉曼人。我哋諗翻約瑟，佢有冇報復啊？佢俾人賣去埃及，咁慘啊！即係其實唔係賣去埃及嘅，佢阿哥咧係掉低佢啫。最後俾人救咗，但係變成奴隸，俾人賣咗。啊，做官學嘛，即係好好地又俾人冤枉，送咗入監。送咗入監咧，又冇得即刻出翻監。啊，咁你覺得佢已經俾人攻擊1、2、3、4、5次嘅時候，佢用咩方法去處理呢件事咧？當我哋睇到30同埋31節，你嘅選擇饒恕佢哋啊，因為好似31節咁，看佢哋行為回報翻佢哋。當我哋要回報佢哋啊，當我哋要去報復嘅時候，麻煩你諗下尼非點樣處理俾佢親人嘅施暴。約瑟、雅各、以撒、亞伯拉罕，佢哋有冇報復其他人？我哋嘅先知使徒，佢點樣處理呢啲嘅事情呢？還有，這是我給古代人民的律法，除非我主命令佢哋，否則佢哋唔可以出去同任何一國、一族、一方、一民作戰。除非主命令，佢哋唔可以去打仗。如果任何一方、一國、一民向佢哋宣戰，有人向你宣戰，你要點做啊？佢應該先向嗰個人民、嗰個國家或者哪方啊，舉起和平嘅旗幟。你哋先同佢哋和議先。有人嚟向你宣戰，我舉起旗幟，我要和談。OK，第一次，如果嗰個民、嗰個國或者嗰方唔接受和平嘅提議咧，say no。你再向佢提議，第二次再 no，第3次1、2、3次都唔接受，佢哋就應該將呢啲見證咧係帶去主嘅面前。佢冇話向佢哋
打翻佢哋喎。佢話你可以向主咧去提出呢啲見證。哇！我原諒咗佢哋3次，我向佢議和3次，佢都唔聽話。36節，然後我主就會俾佢哋一條誡命，並認可他們出去與那國那方和那民作戰。係神咧會俾一條誡命你哋喎，會認可你哋去作戰啊。咁點樣作戰法咧？37節，而且我主會為佢哋作戰。點樣作戰啊？係我主為佢哋作戰，即係話我哋自己要唔要作戰啊？我哋誤會咗啦，一二三次以為神話 OK，我哋去打佢哋。No no no，神話我會為我哋，佢會為我哋作戰。神會為我哋嘅兒女作戰，佢會為我哋兒女作戰，直到佢要向所有嘅敵人報復，直到3、4代。哦，呢個報復咧，呢個作戰咧，講嘅唔係我哋。雖然我向神投訴咗，但係最後嘅作戰係神親自會做呢件事。我哋唔可以做呢件事情。按照主，你哋嘅神就係俾所有要喺我面前稱義嘅人犯例。乜嘢犯例啊？鬧你一二三次，攻擊你一二三次，你唔報復，你要忍耐。如果向你宣戰一二三四，神會知道啦，佢接納你嘅。但係報復方式在於邊個？在於神，唔係在於你。呢個係範例嚟嘅喎，我話俾你聽喎。仲有，如果你諗住作戰嘅時候咧，你諗下尼非，諗起我哋先知，諗下約瑟，你諗下我應該用咩方式處理咧？第39節咯，仲有，我實在告訴你們，如果你嘅敵人第一次攻擊你之後悔改，去你嗰度求你寬恕，你哋就要寬恕佢，就唔可以當作見證嘅咯。嗱，頭先講咧，佢哋即係攻擊你，但係冇悔改一二三次，咁呢3次咧，你可以擺喺神面前作為見證。但係呢度講，如果佢第一次攻擊你就悔改，你就要寬恕佢，就冇得作為見證，即係你冇咗第一次見證嘅咯，係嘛？即係唔可以向神講嘅咯。咁第二次佢攻擊你，佢又悔改，我哋又要寬恕佢。第三次攻擊你，佢悔改，你又要寬恕佢哋，咁就唔當係一件事嘅咯。冇得同神講，冇得話呢3次見證我交去神嗰度。會唔得喎，因為你應該寬恕你嘅敵人幾多次啊？原來當佢哋每次向你悔改，關於佢哋對你嘅侵犯，你哋都要寬恕他。就正如神話俾我哋聽咧，每一次我哋回頭嘅時候咧，佢都會寬恕我哋。而家你嘅敵人悔改啦，你要寬恕佢哋，寬恕幾多次啊？70個7次。你自己就去數。但係如果佢第一次侵犯你唔悔改，我哋都要寬恕佢。頭先佢悔改，我寬恕佢，我都心都鋸啲，係嘛？我哋覺得我可以接受。而家話咧，佢第一次侵犯你哋而唔悔改咧，你哋要寬恕佢。第二次侵犯唔悔改咧，你哋仍然要寬恕佢。睇到呢度咧，即係大家平唔平靜啊？第三次侵犯你唔悔改，你都要寬恕佢。但係如果佢第四次嚟侵犯你哋咧，你哋就唔好寬恕噶咯。你要將呢啲證據咧係帶喺神嘅面前，喺佢悔改並聖本償還你哋一切去侵犯嘅事咧，嗰啲見證咧係唔會塗抹嘅。
之後呢一班人咧，如果第四次侵犯你，你就唔寬恕佢啦。我哋咧就話俾神聽啦。咁呢個見證幾時被塗抹咧？就係跟住之後去悔改，係4倍償還翻對你哋嘅侵犯嘅。咁呢個見證會被塗抹嘅。咁如果佢哋咁樣做咧，你就要全心寬恕佢，即係第日佢帶4倍嘅償還俾你咧，你係寬恕佢嘅。如果佢唔咁做咧，主就會替你同埋你哋嘅兒女向你嘅敵人啊，係8倍報復。呢個係神會幫我哋做嘅事情。但係如果佢哋唔咁樣做咧，我哋睇下46節會點樣啦。